歡迎嚟到妄想世界。今日咧講下一個 topic 咧，幾特別嘅，就係呢排咧成日都周圍都戰爭或者等等咧。咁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啊，咁其實咧有冇諗過我哋而家根本就喺地獄嗰度咧？嗱，呢個係一個科學嘅諗法，而科學亦都係一個魔鬼嚟。嗱，幾有趣啊，係嘛？嗱，點解咧咁樣？咁人生呢個遊戲規則咧，我哋一定要知道呢個基礎先。人生係點玩？點解我哋而家喺咁混亂嘅時間呢？其實係全部係有得解釋，因為其實根本我哋喺地獄。點解？嗱，你睇下嗰啲所謂精英呢，佢哋係崇拜魔鬼嘅。嗱，點解呢？嗱，佢攞人嚟做祭品啊嗰啲咁，其實就係一個魔鬼嘅行為嚟嘅。其實切切實實就係魔鬼。咁咧呢個世界咧就用科學嚟包裝。嗱，而家啲人咧係相信科學唔信神嘅。咁正正咧佢係偏離咗神。佢會覺得咧就宗教咧係迷信啊等等咧，咁所以你會發覺咧，喂，99% 嘅人同1% 嘅唔同就係咁解。咁咧魔鬼會令你咧就覺得咧所有呢啲嘢咧你會取笑佢啦，陰謀論嗰啲取笑佢啦，話佢係假嘅，呢啲人迷信啊等等。但係正正咧就係原來我哋就冇發現，原來嗰啲先係真嘅。佢1%嗰啲人咧，整咗一個幻覺俾你睇，令你咧成日都好貧窮，成日咧都喺個活在生命線嘅個斬殺線之下。咁因為呢個係正正係設計俾我哋嘅地獄嚟嘅，咁我哋就係身處地獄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想去天堂，去翻原本嗰度咧，就涅槃咧，翻去咧就係咁解啦。因為我哋而家根本就喺個地獄裏邊啊嘛，我哋俾魔鬼操控住啊嘛。但係唔使擔心啊，大家，因為咧好快咧就會逆轉噶啦，即係好似咧道教所講物極必反。咁而家我哋就係接近光明嗰一刻，咁啊魔鬼嘅作用咧，而家開始咧我哋係睇得穿啊，睇得通佢哋究竟想做乜。咁啊所以咧魔鬼當道嘅時代咧，咁我哋要保持一個信心先，我哋咧要相信咧未來更加好，因為咧佢哋咧嘅陰謀咧已經去到尾聲，即係最極致嘅時候咧就會有逆轉，所以我保持信念。咁首先咧，我想講下咧，乜嘢係大腦咧？我哋嘅思考喺邊咧？我喺邊咧？咁好多時候咧，有好多人都話：喂，我咪佢係個腦咯，可能個腦咯。咁但係腦裏邊係冇任何一個功能係呢樣嘢，腦裏邊咧冇一個我嘅 memory 呢個記憶喺度。你淨係知咧每個區咧係負責邊個所謂觀感啊、眼耳口鼻嘅信號咧，你有，但係你係冇一個地方係載你嘅記憶嘅。嗱，好得意啊！亦都咧好多咧玄學啊嘅發現咧都發覺，喂，點解人離開咗之後可以有第二個人話俾你聽，當事人係發生咗乜嘢事咧，仲係仔細無遺咁講咗佢當時嘅一啲秘密，人哋都唔知嘅。點解咧？咁即係話人嘅記憶並唔係喺佢身體裏邊，唔係喺個腦裏邊。嗱，呢啲好得意喎。因為事實係真係唔喺腦裏邊，所以咧成套系統咧係超越你科學嘅理解嘅。即係話咧，而家所謂科學嘅解釋咧係我哋，全部係一個謊言嚟嘅。呢個世界大部分嘅嘢都係謊言嚟，甚至科學解釋咧都係謊言，因為佢要令你相信神唔喺度啊嘛。嗰日咧我就問我老婆，你知唔知 Elon Musk 點解要上火星？大家有冇諗過點解要去月球？冇諗過啊嘛。其實就係科學咧要證明俾你睇咧係冇神，而正正咧就係其實係有神。即係佢點解要上月球咧？佢就要證明咧，好多人個幻想就係哇呢個嫦娥喺月亮啊，神喺嗰度啊，其實係冇啊。咁佢就即係去反證俾你睇，
唔相信神喎，唔需要相信神噶。你相信科學啦，你相信魔鬼啦。其實佢另一個就係叫你相信魔鬼，因為成個系統咧就係啱啱倒翻轉嘅，啱啱倒翻轉。佢哋講嗰啲實物論啊、唯物論咧，全部都係假嘅，反而係倒翻轉頭嚟做。咁如果你倒翻轉頭咧，你就知啦。成個系統咧就係令你咧就相信魔鬼，令你咧就覺得，咦，原來係個玩法係咁嘅，以為實物就係最好啦，金錢就係唯一啦。佢成個系統咧就好簡單，就係令你相信錢係唯一，你要追求嘅就係錢啊，你要追求嘅慾望，不停去嘗試更加刺激嘅慾望，咁嗰啲人咪就係魔鬼咯。佢不停令你嘅慾念產生嗰啲咪魔鬼咯，就係咁樣。所以其實我哋係喺一個地獄嘅系統裏邊。我亦都幾年前講過地球監獄啦，其實係一模一樣，成件事係全部一致嘅。成個模擬系統咧有一層又一層嘅模擬系統，你而家咧喺最底層嘅模擬系統裏邊，所以咧你係以為自己好快樂、好自由，呢個係假象。因為咧佢令你有選擇咧，你就以為自己好自由，但係其實唔係啊！我哋全部人都係坐緊監，但係好少人理解呢個套路啊！我都用咗好多年時間咧，去睇一啲宗教啊、科學啊嘅驗證咧。喂，喺裏邊從呢個魔鬼話俾我哋聽嘅嘢，然後咧就反證翻，哦，原來呢啲係假。咁好啦，咁究竟喺邊度咧？嗱，究竟我自己喺邊度咧？嗱，好多人都以為我咪實實在在一個人咪我咯咁樣，其實唔係啊！我咧係側邊所有嘅能量都係我嚟嘅，而能量好多人咧點解唔能夠做到佢想做嘅嘢咧？因為佢太 focus 喺個腦嗰度啊！呢個世界咧就會成日會話俾你聽，喂，你用腦啦，訓練多自己多啲啦，咁樣用個腦其實唔係噶，腦係一個頻率，而真正最強嘅頻率喺個心嗰度。好多人唔知呢樣嘢，所以咧你真係去到高階啲咧，係講嗰個能量同埋講個心啊，唔係講個腦。好多人就成日發自個腦，咁你永遠都係發展個腦嘅話咧，你係唔會諗到嘢出嚟。因為個諗嘢嗰度部分並唔係個腦，嗱，呢個就係最大嘅秘密，今日送俾大家。總之重點就唔係個腦，係個心。好多人都搞錯晒，佢就不停咧去訓練佢個腦啊、記憶啊、思考能力啊嗰啲，全部都係冇用噶。其實最強嗰個係個心。嗱，呢個咧亦都吻合咗咧。其實道教啊、其他嘅宗教咧都有講呢樣嘢啊，萬法唯心。並唔係個腦，冇人話萬法為腦啊，冇啊，萬法唯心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同個振動頻率有關，亦都同咧你嗰個情緒係有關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今日俾埋啲圖大家睇，嬲怒嘅時候咧，最頂嗰個頻率個頻譜嚟，而 peaceful 咧，即係平靜咧，個頻譜咧係有信號噶，有個波動嘅。我哋所有嘢都係信息嚟嘅。所以重點就喺度啦。點解乜嘢叫天人合一啊？嗰啲咁樣咧，我完全唔明啊。但係我經過好多好多研究之後咧，我終於知佢講乜，終於知佢講乜啦。咁所以成個遊戲咧就係一個遊戲嚟嘅。第二，而家我哋都係喺監獄，大家齊齊坐監。第三，如果你解構到呢樣嘢咧，你人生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所有問題咧都係由你個心嗰度解決晒嘅，就咁啦。希望大家咧重新去諗下，喂，究竟成件事係點樣嘅？亦都我諗少於1%嘅人知晒成件事係點。咁我諗我係其中一個啦，我又唔可以話全部，我係其中一個啦。咁你理解呢件事嘅時候咧，你睇所有好多經文啊，其他嘢咧，或者科學研究咧，你就知究竟佢喺度講緊乜。因為成個故事咧，同個經濟系統啦、教育系統啦，同個精英主義啦，所有嘢咧都係咧蒙騙我哋咧，令我哋留喺呢個監獄嗰度，留喺呢個地獄裏邊咧，俾魔鬼所控制。咁而家咧就去到一個所謂臨界點，
即係好快有好多大事發生啊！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做好自己呢個心，乜嘢都會經過到啊，完全放心。好啦，覺得有用咧，讚低 share 俾朋友啦，下邊留言討論啦。